各位同學，咁嗱，呢、这個 topic 咧就就要音添。各位同學啊，咁歡迎嚟到 Doctor KDO Math Channel 啊。咁就呢、这個，咁有同學咧就響可能唔係同學噶啦，都係出嚟做嘢或者做緊佢相關嘅工作噶。咁佢有興趣咧，想即係即係 message 我咧話想係咪可以即係講下 Eigenvalue、Eigenvector 嗰啲嘢，即係 matrix 嗰堆嘢啦。咁誒點樣 form？ 咁所以咧我就製作咗一個咧 Eigenvalue、Eigenvector 嘅入門。即係或者呢個叫 diagonalization， diagonalization， 即係最終嗰個目標係 diagonalization 啦。diagonalization 嘅方法，咁嘅入門嘅。咁呢、这個嗱咁我哋由個 eigenvalue、eigenvector 講起先啦。咩叫 eigenvector？ 當然啦，指緊真係講個 vector 啊。eigenvalue 就中文好似叫特徵值啊。咁 by definition 咧，要有個 matrix n 乘 n 嘅話，跟住乘 a 咗乘一個vector， 就等於翻 lambda 乘佢個 vector。咁嗰個 lambda 咧就叫 eigenvalue。個 v 咧就叫做個 g vector，v 個 g vector。咁嗱，留意呢個係 v 係 vector 嚟㗎，係叫 eigenvector。vector 啊，好啦，咁我呢度俾你睇先啦。A 系呢个 matrix 啦，咁 V 系呢、这个，咁我哋乘一乘 A 乘 V 咯，三八负累积啦，一二咁乘落去咯，乘出嚟嘅话就呢个系三啦，第一个，第二个咦六喎，咁我抽个三出嚟，咦嗱，你咪等于翻即系咁写三乘一个 V 咯，咁所以个三系叫。eigenvalue， 咁個支 vector 一二咧就叫 eigenvector， 好，咁呢兩個咁佢當然佢有佢 application 嗰方面嘅，咁呢度我哋慢慢去一步步做，咁今日呢個第一講嘅啫，咁我可能用十零分鐘咁咧，等你哋如果用1.5倍速嘅話，即係其實幾分鐘睇完一個 topic 咁樣都幾過癮嘅，係咪先？咁個 eigenvalue 同埋 eigenvector 點揾咧？其實佢係佢會 satisfy 呢個 equation 嘅，因為 av 等於 lambda v 啦。咁你將佢移咗過去 ，av 減 lambda i v 等於零。咁你就 a 減 lambda i 等於 v。咁呢個係個 homogeneous system 嚟嘅，有 solution 嘅，有 non-trivial solution 嘅。即係有非零嘅，有非零嘅屬性。咁所以佢個 necessary condition 咧，個 determinant 係要等於零。咁我哋用咁樣方法揾到個 lambda 係，可能 lambda 一、lambda 二啊，即係好多個 lambda 啦，睇佢個幾多 order 幾多乘幾多啫。咁所以呢度係牽涉到個 homogeneous system 嗰種 concept 喺度嘅。咁嗱，呢度咧就 dam 一條題目，點樣揾個 eigenvalue？同埋相對 eigenvector， 咁 by 佢個 definition 咧，即係你當佢 definition 記啦。如果你係入門嘅話，你當 definition 記都得噶。好，就 a 減 lambda i 嘅 determinant 等於零，咁即係 a 係呢、这個5412減 lambda i 係零一零零一，跟住 take determinant 等於零。咁即係其實係五減 lambda 四一二減 lambda， 咁交叉相乘揾你哋最中意嚟加乘，咁誒爆開佢 lambda square 減呢個係減五，即係減七個 lambda， 十即係加六，咁個 lambda 計到嗱，咁全部心算嘅一。或者係六，咁佢呢兩個就有兩個 eigenvalue 啦 ，eigenvalue。兩個啊，咁好啦，咁點揾個 eigenvector 咧？其實就 solve 翻個 system linear equation 出嚟啫。因為其實呢度咧係咁樣等於零啊嘛，我哋開頭嗰整呢個嘅時候，咁所以我哋其實咧就去 solve 呢個 system linear equation 啫，五減 lambda 四一。二減 lambda 就 xy 就零，
嗰支 vector 你當 x y 咁樣睇。咁即係其實嗱 for 咁，所以嗱我哋分兩個 case 啊。for lambda 係一嘅時候咧，咁個 system linear equation 咧就變咗係五減一、四、一、二減一，跟住零零。咁下次個零零嗰啲唔寫噶啦。咁呢度咧，我哋會得到咧就係五、四、一、一。有冇寫錯先？寫錯，呢個四嚟嘅，唔好意思。咁我唔寫後面嗰行啦。咁你跟住咧就將 row two 減 row one，row two 減row two 乘四減 row one， 咁即係零零一一。咁我 let 咗個 y 咧就係 t， 咁個 x 咧就係負 t。咁所以呢度嘅 x y 咧其實係等於翻負一負 t 同埋 t 嚟嘅。咦，下一條嚟㗎啦已經。不過下一條我會下次先講噶啦，即係下一個短片。咁跟住咧，你 tick 個 eigenvalue 咧，嗱 ，tick 個 eigenvalue 咧唔使 tick 曬咁多個噶 ，tick 個 t 係一嘅時候咧 ，tick 咗佢負一一，咁佢就有一支 eigenvalue 出咗嚟噶啦。或者一負一都得 ，tick 個負一，即係你我 ida 你用一負一都得，好。好，我 tick 咗呢個先。好啦，咁 for lambda 係六嘅時候，咁我就減埋佢啦，就五減六就一四一。咁呢個二減六就係負四。咦，等陣先。五減六係負一，唔好意思啊，五減六係負一。咁呢、這個，咁其實你呢、這個咧，我就 row two 加 row one 嘅啫，咁就變咗。負零零負一負四，咁我同樣地一 let 個 y 係 t， 咁個 x 咧就會係四 t， 咁所以呢度嘅 x y 咧就會係四 t t， 咁我 take 個 eigenvalue， 我哋叫呢個叫 v 一啊，咁 v 二咧就會係四一，咁就會攞到呢兩支 eigenvalue 出嚟啦。咁咧，我喺呢度咧，我做個 checking 俾你睇下 ，checking 俾你睇下，睇下係咪出咗呢個，即係佢會乘翻出嚟。我用第二個嚟 check 啦，五四一二乘翻四一，啊乘落去二十二十四，一二八，係咪六？咁你抽個六出嚟，咪四一啦，係嘛？其實是會這樣的，好了，這個是第一個，就是我們計算 eigenvalue eigenvector 的方法，這個真的會課入門的，你就算你，就是你只要有一點那個 matrix 的 concept 都可以，就是入到去看的，那就希望各位同學都可以 enjoy 這個數學世界，就是KD 就沒什麼可以做到了，只可以帶你進入奇妙的境界，是不是？好，帶你進入奇妙的數學境界。好，最後呼籲各位同學請 subscribe Dr. KD Max 這個 channel， 我會在英文頻道那裡都會繼續post 一些相關的片，即是一些輔助性的片，即是關於 eigenvalue， 當然它主打我們就會是英文，即是它的外國那些朋友那些問題。咁呢度而家呢個咧就係香港嘅頻道，香港有一個專有頻道啊。好，咁好啦，再見啦，拜拜。